咁咧極樂個套真係好好啊嘛，係咪？有智慧又可以有無礙辯才，就係因為讀經可以增加我哋嘅智慧，同埋可以善演説法，可以善演説法唔係自己淨係講，然後可以利益眾生，呢個真係好好嘅目標。咁但係咧，佢就話啦，其實咧我哋現代人未去極樂世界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我哋都可以啦。學到呢樣嘢嘅，我哋就可以讀經咯。讀一啲大乘嘅經典，例如咧有《妙法蓮華經》、有《花嚴經》、有《楞嚴經》，呢啲大乘嘅經典，仲有好多經典，我哋都可以讀誦。讀誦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，例如我哋書寫啦，或者抄經咯，甚至去禮拜啦，或者有因緣嘅時候同人哋講啦，呢啲都會令到我哋智慧會。即係會慢慢咁樣去增加咯，係啦，咁係啦，令我哋佛教嗰個都可以流傳，係啦，咁咧同埋咧，其實佢就入邊講個例子，就係話文殊師利菩薩、文殊菩薩，佢話文殊菩薩咧曾經開示過，就係話咧，佢就話其實咧念佛咧。好好，佢話念佛六字洪名，六字嘅洪名，例如南無阿彌陀佛。念佛咧，佢唔係話六字洪名，係啦，佢話念佛咧冇話六字洪名喎，係啦，佢話念佛咧其實好好，而家你一心念佛咧，都好專心、好用心咁念佛咧，念佛咧就會令到你智慧增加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會睇到過去咧、現在咧同埋將來嘅佛。同埋咧，會令到咧，因為你冇分別咁樣去念，令到咧能夠有智慧增加，同埋會令到你咧決定無礙。呢個咧就係文殊菩薩咧喺摩訶般若波羅蜜經所説嘅，文殊師利所説摩訶般若波羅蜜經所講出嚟嘅，但係要念佛念到咧就係一行三會，三會真係咧好定係啊，同埋咧一上三會就會有開發有智慧咯。呢個就係文殊菩薩一個開示，就係本書講一個例子嚟嘅，係啊，咁所以佢就話其實我哋而家未去到極樂世界啦，但係我哋咧都可以啦，去因為受持讀誦咧、書寫解説啦、經就可以令到智慧可以增加咯。咁而去開發智慧係啦。咁而去到極樂世界咧，就係得到阿彌陀佛嘅加持啦，同埋法願啦，會令到咧因為受持讀誦咧，而令到咧會有無礙辯才同埋智慧咯。係啦，呢個就係阿彌陀佛發咗個願，叫做受經普得智辯。